Hello，大家好，今日繼續玩翻我哋嘅 Poppy Playtime Chapter 3手機版。咁上次咧就我講到就係我玩到佢嗰個 Playhouse， 玩完嗰個 Playhouse， 但係個 Playhouse 幾恐怖，我知道。咁我今次就繼續啦。今次睇下先，今次咧應該就係到我哋嘅教堂。點解呢個位嘅？OK 嘅應該，咁今次咧應該就係嚟到我哋教堂，係啦，教堂咧應該下一個就係，睇下先，背包應該就係講咩啦？係啊，應該就係咩啦 ？Let's go， 應該就係呢個啦，你就嚟啦，開嚟見咯。啊，係啊，就係呢個啦。Let's go。冇，呢個唔係教堂嚟嘅喎。OK，睇下今集可唔可以爆埋機先，盡量試下。哇！電池，我就估到啦。啊！跟住咧，有電池，可以問翻出面有粒啊？不得喎，interesting，可以。嗰啲有個帶喎，睇先，餅帶。喺出面唔通？哦，喺出面嘅話就攞唔返，唉真係。OK， 呢度開門，你開唔到嘅。呢個咧，哇咩事？小驚。呢個都開唔到。呢個咧，哦呢個開唔到佢，乜都開唔到嘅。咩啊？有電池喎，啲人唔好行過嘅。喂，有隻賓屬，哇！我叫啲咩？可唔可以開門啊？個 catnap 係頭先嗰個 catnap 嚟噶嘛？佢係完美咁彈咗出嚟，跟住就穿咗牆走路，嚇死人，唔知咩事。OK 嘅，冇事嘅應該。雖然我知呢笪地方其實幾恐怖，真心。哇 hell！ 開到，有嘢攞，呢個。先，呢個開門，冇得開呢個。嚇！盡頭呢度有個拉上去嘅。OK，希望拉上去之後唔會有啲咩恐怖嘅嘢啦。等陣先，呢邊，喂，呢邊係咩？呢邊係咩先？等陣先。嗰邊係空嘅。呢度咧，哇！呢度要跳板啊！嚟 saving 跳 ，OK， 跟住又落去啦，係咪啊？唔係喎，好似行錯路，好似係上面。做咩個？哦，上去。喂，唔係喎。咁點啊？哦，冇嘢，棘住咗啫。跟住駁電，跟住跳過去，駁埋呢嚿，再跳返過去，
跟住再上返嚟，跟住啊嚇冇嘅，你哋重嚟，諗下咩事先，咁樣之後再拉上去先。嗱，我估啊，嗱呢個位咁樣啊，唔係喎，一定要藍手啊，佢跳緊。嗱咁呢個駁咗呢嚿先，係啦，跟住再跳過去。我估計應該係咁樣。嗱呢嚿就響呢個，咁我知道啦。咁有機會就係咁樣，放手先，駁呢個，再係呢個，跟住再跳翻過去。衝過去之後咧就唔係喎，唔係喎，等陣先。啊唔係啊，低能啱嘅，蠢咗添，應該啱嘅。我嘅估計應該係啱嘅，咁樣一跳過去，放手，跟住呢個位再駁返，再兜呢邊，再跳返過去，衝過去之後咧，佢哋可以拉上去啊嘛，就拉上去之後放手駁埋呢個，跟住碌電，OK 可以。跟住唔係嘛？我又要駁多次電啊！真㗎？可唔可以拉翻我上去啊？衰咗添，我應該係駁啱電嘅啦，應該係。行過去嗰度出一條路啦，啱啦，咁就啱啦，係啱啦，應該話啱啦，let's go。你咁樣應該就係再跳過去之後放手。哎呀，唔記得跳添，得人哋撳咗嗰個踎低掣。哇，好聰明啊我 ！Oh my god！ 我突然間覺得自己好聰明。我相信後面一定唔會有咩恐怖嘢發生啦，係咪先？就好似而家我依家咁樣，輕輕鬆鬆跳，OK 可以。Office 開門開嚟見我，哇驚乜啫？唔使驚。咁而家做咩啊？而家開門係咪？開門，鎖咗喎。呢個係開門。鎖匙。係咪有咩鎖匙啊？佢呢個鎖咗喎。呢個唔係喎，呢個電視喎，係咪真係大啊？出面有陣好黑，睇唔到嘢。冇喎。呢個咩啊？哇！嚇死！突然見到有啲跌落嚟咁。OK， 應該係嗰條鎖匙啦，咁啱啦。OK， 開波，衝啊！喂！好得意啊！咩啫？畫畫嘅獨角獸，哇，同我一樣鍾意畫畫。多啲紅色 ，OK。哇！佢黐咗線，好恐怖。開門，
哇，到到可以開嘅，冇嚟攞。呢個 lift 喎，呢個咧，呢個開唔到，上面有窿，窿咁通常係都有呢啲嘢，估都有。應該行邊度？行邊度？開窗先。OK， 呢邊有嗱，可以嘅應該，我哋今日應該可以爆機，覺得。唔知 Chapter 3個 ending 係咩咧？唔知道，小期待。睇先，呢度上去冇嘢嘅，要落去。哇！咁黐線，做咩㗎呢度？通電。哦，通電，真係通電。呢度咁樣，睇先，呢啲都係通電㗎。咁癲，咁個電咧？開唔到，我個電喺度。我呢度可以拎翻有電嘅，唔係喎，花窿咗喎。但係咁，呢度拎翻有電先。呢度就係頭先奔數嗰個位，係嘛？定有記錯？係啊，啱啊。咁而家就應該換單隻綠手。佢未有電嘅。噴多幾發先，失電，嗱先通電，呢一個，第三個 ，OK 開門，走，哇，做咩㗎？呢個哇！咁游到水嘅，跟住呢度熄咗佢先啊！同手唔關事，都唔關事啊！呢啲 OK， 跟住就睇下先，電梯上去，咁呢度就可以睇下先，呢度有個位嘅，呢度駁過去呢度係啦，跟住呢度再駁過去呢度，呢度再駁過去嗰度，嗰度再駁緊，做乜鬼講啲乜？嗱，首先就係呢度，唔係喎，呢度個掣上面喎，咁即係話呢嚿轉過去，唔係轉過去嗰邊呢嚿，呢嚿再冇嘢，呢個啱，跟住呢嚿就駁呢嚿，啱，即係咁樣開咧，應該可以整到啲嘢出嚟嘅。通咗電啦，你通佢咩出嚟咧？通過呢個板嘅 ，OK 見到啦，通過呢個板，點跳啊？呢個位，OK，哇型喎，咁跳，哇咩事？喂，要翻啲角度喎，跳開塊板嘅時候都要翻啲，唔係亂跳喎。OK 到咗啦。要2粒電池，咁呢度好明顯已經有1粒啦，直接攞啦係咪啊？喂，佢封住咗喎，咁點解啊？喺呢度開閘啊，咁我就可以駁電梯啦，係咪咁解？即係話 OK，咁啊刪咗佢先，咁呢頭單一嚿轉過嚟呢嚿咧。咁呢個就可以駁嚿電梯啦，係啦，冇錯，同我估一樣。咁我覺得呢嚿電咧，其實我覺得有個原因嘅，點解其實唔係乜原因，有個解釋就係點解佢要封住，我覺得，雖然唔係解釋，算啦，廢嘅。即係我覺得其實咧，呢條電簡就係佢呢個封實咗，應該有啲駁爆佢啦。咁揾下有咩駁爆佢先，留下他妹。貪冇嘢嘅時候下，閂部電梯先。貪冇嘢嘅時候下，幫爆佢。
喂，呢度又有嚿電啊！有咩波可以波爆嘅？可唔可以轉啊？唔可以喎。公仔又唔得喎。咁啊，嗱，不如我哋試下個最原始嘅方法啦，好唔好啊？最原始嘅，試下得唔得？因為呢啲人都話冇嘢波爆佢，就用蠻力掉爆佢，睇下得唔得先。嗱，今日試下，可唔可以咁樣掉爆佢咧？會得喎，bro。呢度咁塞咗佢先，呢個咁塞咗佢先。喂，裏面有另外一嚿電 ，OK， 可以，拎翻出嚟先，再掹翻呢嚿出嚟先，跟住我哋照翻用翻台個道嚟，攞一嚿電，拉入個電梯度，喂，走開啦桶 ，OK 可以，跟住就OK 可以，跟住拎個電梯上去。到咗啦，咁我照舊用蠻力掉爆佢。OK 啊，OK 啊，咁就OK 啊，咁就嗰兩條齊晒啦。耶！開門，開俾我。喂，哇咁煩嘅，又要駁翻過啊？唔係真事啊！係駁翻過嚟俾佢啦。唉，得，駁翻過嚟。OK 啊，係咪咁樣通個電啊？啱唔啱啊？呢嚿啊！哎呀，睇嚟我又錯咗位喎。睇先，呢嚿嘅話咁，唉，明啊，贏就得啦。啱啊，唉真係，冇咩事啊。小恐怖啲聲，等陣，小恐怖，我咪觸發咗咩警報系統啊？等先，小恐怖，唔好咁啊，好唔好？小恐怖，呢度攔住我，唔俾過。我咪激發咗咩警報系統嗰啲 friend 啊？佢喺度做咩啊？攞電啊又，等先，開門，乜都開唔到啊！喂，大鑊，等陣先，呢個開唔開到？開到嘅。咁呢度就有冇電啊？冇電池，冇電池。咁呢度有冇電池啊？呢度有個電池 ，OK 可以。等陣先，唔好閂門住，少驚。走。哇！咩事？咩啊？嗰隻咩嚟㗎？啊！嗰隻咩嚟㗎？哦，句咩嚟㗎？咁恐怖嘅，係咪 catnap 啊？我先記好似有個月亮標誌，佢應該係 catnap 係咪啊？佢係咪？你睇先呢個咩？呢度咪就係我哋打仗個工廠。哇，係好靚個特效 ，OK 喎。呢個就呢度啦。我可以玩打仗嘅時候咧，一開波就係呢個地方。啱啊，佢係咁樣嘅。打仗嘅時候，打仗好似係嗰個黑兒啊嘛，好似係。
可唔可以零啊零？我可以啊，零可以零嘅 ，OK。哇，好懷念呢個地方，呢個咪就係孤兒院嗰啲細路，哇 cap 叻喎！嗰啲細路喺度玩，呢個細路坐喺度望住佢哋玩。哇！嗌呢啲細路喺度咩事啊？咁呢個就係教書嘅地方，個 Miss 有講嘢嘅 ，OK。咁呢度，哇！呢度之前都係咁亂喎，咩事啊？呢度之前都係咁亂，喂，跟住做咩啊？做咩啊？呢度就係個 playhouse， 細路喺度玩，但黑嘅喎，有陣時呢度咁黑嘅咩事？我開燈啊！呢度喺度玩啲水滑梯。係咪真係代表住啲細路之前喺呢度好開心咧？真係。哇！呢個咩地方啊？呢個咪就係頭先我通電嘅地方。啊！都回憶緊啲嘢。哇！黑傑。佢咪企喺度嘅喂，等陣先，我拎唔到頭喂。OK 啊，係啱啊，咁我知咩事啊？黑傑 Wiki 響警報，好似有啲人嗌，咁係咪真係話實驗品？咁就真係話黑傑其實喺呢一個地方度嘅時候咧，佢就意外嗰隻鋪提嚟啊，嗰隻圓形嗰啲嚟啦。哦，我知啊，係咪真係話呢個工廠？等陣有電話 ，O 爺有打嚟咪？喂 ，Cat 講嘢喎原來，我仲好似之前咧我之前玩嗰陣咧，好似嗰乜鬼嗰牌咧，跟住咧唔知唞大氣嗰個咩聲垃圾聲添，好奇怪嗰個。OK， 佢個離開，我偏唔離開啊，咁點啊？咁點啊？等先，係咪行錯？等先，我冇行錯路。冇㗎嗬，係冇嘅應該。喺呢度咯，嗱佢叫我走啊嘛，我走俾你睇，我一走。等陣時我咪行錯路，老黐，我咪行錯路。哦，走呢邊啊！哦，應該啱啊，走呢邊，但係佢叫我走啊嘛，咁我而家走俾你睇。OK， 走俾你睇，我而家就。先而家佢要係咪有另外一條鎖匙定係咩？好似冇喎。哇！9B 鎖匙唔畀我。OK。咁我估而家應該都係掹呢啲嘢啦，應該都要掹返呢啲。OK， 呢個掹返過去，跟住呢個應該插喺。
OK， 去個 Sky Stone 嗰度 OK。大佬，咁嗰個乜鬼 Stone 喺邊呢？大佬，你話埋個地址我知啊嘛？你知我路痴㗎？哦，嗰度揾到啦，應該係呢個啦。揾到啦！太簡單，藥就喺呢度。嗰個乜鬼 Street Home 隔離係嘛？死啦！呢條片有效幾耐啊？我睇一睇先，盞要睇一睇先。如果條片咧長得滯嘅話咧，睇下點。OK。哇哦！有電啦！呢條電咧應該就係拉屎嗰嚿美妙的電池啊，係嘛？係咪叫拉屎的美妙的電池？或者先唔好阻咗行。OK，嗰個好似係 cable 卡隔離啊嘛 ，cable 卡喺邊啊？大佬 ，cable 卡喺邊啊？呢度。喺度，開唔開？哎呀！我喺度，冇事。開門。有電啦！嘟！有電啦！嘟！喂，風啊！哇！我諗住睇下個咩啫，或者先去邊？係咪呢度？有通電。咁呢個係咪？跟住咧，閂門。耶！下傻！哇，咁樣衰啊喂 ！Catnap， 你呢隻唔係 cat 嚟嘅喎，你鬼 nap 啊？鬼 cat 啊？邊塊 cat 啊？死開你！你做咩啊？衰啊！哇！係咪紅煙嚟嘅喎？咩事啊？係喎，同埋我發現好似咧，我哋個面具唔見咗咯。我冇發現咗，面具好似唔見咗咯。係咯，有到咁多紅煙，我都冇笠。做咩啊？睇先。呢度做咩㗎？呢度？哇！呢度係咩事啊？睇下先。Okay. What should you be? Learn how it works. Try putting the batteries in the different glowing spots. Put the batteries. Okay. 攞電池。會。3粒電夠唔夠用咧？4粒。呢度插咗先啦，呢度插咗先。睇先呢度，睇先。睇先呢度跳晒去，呢度就有2個掣 ，OK。跟住呢度咧就出去，跟住咧而家要插晒電先係咪？真係話 OK， 插晒電先，OK， 插電。Good。OK， 靠 OK。Catnap 係會過嚟嘅，後面呢度真係話佢有寫 Catnap， 咁真係 Catnap 一定會過嚟啦。咁真係話先 ，then 哦。C Catnap 之後咧，用呢個 finger 槍，即係呢個。
佢可以知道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嘅。He's almost there. There might be a way to kill him if you can hold out. OK， Do you see that computer terminal? 我哋唔可以死。 Aggressively use the batteries to fill the surrounding slots. OK， 唔廢話唔多，開波。 Please, don't die. 喂，咩事 ？OK， 我心諗我點會死？我170秒，我要頂170秒，我真係多謝你170秒，170秒。假嘅 ，OK， 都係假嘅。佢真都唔會過嚟嘅，其實唔需要太驚啊！佢真都唔會過嚟嘅。OK， 冇事啦，驚咩啫？我係真嘅。呢度就開電，就應該係呢個掣啦，係嘛？啱，好彩。而家要掹電，掹咗燈嗰嚿先啦，係嘛？好似係燈啦，呢嚿好似係呢樣嚿唔掹得，真嘅。呢嚿 OK， 開返呢個先。喂，其實幾易玩啊！喂，真心，佢做咩事？做乜嘢？做咩？哇！你變態佬，咩事？走㗎啦，假啦，睇到知呢隻都係。其實上面嗰隻係咪一定係真嘅？其實有機會假嘅喎，係嘛？咁如果上面嚟嘅話，咁我點樣搞嘅其實？即係如果上面嗰隻係假嘅話，咁我應該點搞咧？真係3枚咁簡單？定上面一隻一定係真嘅？佢似假定真？佢成日唔甩嘅喎，咁應該係真嘅，係啦，呢啲應該假嘅。哇！咁真係話，我已經要充呢個電嘅話，咁我咧就開始越嚟越少要防備咯。食啦，食屎啦咁真係。喂，好驚喎！黐，會有機會係假嘅，上面一隻衫。如果上面一隻假嘅話，咁我真係等死。OK， 掹多嚿電先。你冷靜啲，唔好成日開我上面，乖啲。好啊。咁真係而家要睇四面係嘛？有咩事電力嗰個就咁掹埋去。仲有20秒。唔好係咁開我水門啊喂！你個變態佬，喂得咯，係嘛？嚟啦！又做咩？射佢！唔專注啊！哇！超！哇 ！Ken 係豬死啊！我好感動啊！你唔好再嚇我。喂，佢個原想救佢，唔係真事啊！點啊？哇！鋪提哥，阿 Ken 咧唔係你個 friend 嚟嘅咩？咁我就藍手，咁我就綠手妹嘅咯。哦，獨臂佬喎變咗，咁而家咧係
咪就得啦？睇先。OK， 等你睇下咪錄緊啫，陣間冇錄死火。OK， 唔緊要嘅，我而家應該落翻去啦，即係話，喂，係嘛？啱啊！哎呀 ，Catnap 死咗啦，終於係喂，但係我又其實有個疑問，其實我見到 Catnap 咁多次，點解 Catnap 佢唔殺我哋咧？我哋諗到一樣嘢。其實我見到 Catnap 咁多次啊，其實佢有好多機會可以追咗我嚟殺，但係點解佢唔殺我咧？其實係咪另有原因呢？我 did it！ Catnap 死咗啦！我得咗啦，咁我就可以插電啦嘛。通咗電係嘛？啊！咁我就可以轉移晒過去啦，耶！哈哈哈哈！啊哈哈哈哈！啊，其實我真係奸角。Catnap 就咁死咗啦，其實都幾慘嘅啫。佢最後唔係俾我哋殺過，其實佢有意識嘅喎，佢有意識嘅頭先，仲有係嗰個咩殺咗佢喎，係嗰個 Pro 殺咗佢喎。啊！就係呢個垃圾版啊！就係呢個啊！聽得唔識講嘢啊！呢個版度。Puppy 做乜嘢 ？Puppy， 你出去同我慶功，我知嘅，我知你出去同我想我慶功。做咩？Puppy 啊 ！Puppy 嘅人咧，我喺度。喂，有俾人打喎！嚟，喂，唔俾我揸住，冇搞錯，呢個俾人打睇㗎嘛，明唔明？呢個我答案係，我哋叫佢 The Hour of Joy， 大奸角。佢邊度插㗎？我上面，睇先。有幾 joy 啊？對 I 嗰度 joy 先，哇！邊忽 joy 啊？災難個災喎，呢個係呢個係媽咪 Long Leg 姐姐 Onesa。哇哦！呢啲係咪嗰啲？哇！一個男人，一個 man， 哇！咁多 Miss 咩啊 ？Miss 咩啊 ？Miss Delight 啊，唔係叫做哇！呢個邊個嚟㗎？呢個黑兒啊，定係 Kiss 啊？哇！波斯布，哇！咁樣衰，波斯布仲係咁樣衰。哇！死亡痴海呢個咩嚟㗎？呢個 Catnap 啊，死咗咯 Catnap， 啊有個喺度咯。哇！全面屍海，哇！災難啊！呢個 Poppy 有朵花，哇！咩啊 ？Catnap 未死喺度咯，喺度咯 Catnap， 紅椒，食屎啊 Poppy！ 佢哋走 ，OK， 佢嘗試匿埋，嘗試走。咁呢度做咩㗎？呢個係做咩㗎？呢個係做咩㗎？呢個唔通呢度係陣間話 Do not enter？ 唔通陣間我哋呢度追逐戰？唔係嘛？Poppy 嗰邊奸角。你唔係真事啊！
dragged those corpses down. 佢話時話 Poppy 喺度咁 kiss 嘅， And they ate the bodies. 唔通 kiss 俾阿 Poppy 咁？哦，講錯，唔好意思，諗多咗，諗錯咗。你做咩而家？做咩啊？我玩翻隻 cat app 先。啊，就係呢個公仔啊 ，cat 乜唔識講嘢，就係識喺度咁樣叫，唔做乜嘢 ？kiss 攬下我 kiss， 哇！佢穿過我咩事？做咩啊？做咩？佢叫我上嚟啊，係嘛 ？OK， 咁我上一上嚟先，就係跟住咧，波拉缸係嘛？咁叫拉缸，佢好似波拉缸係啊。我哋去樓下 ，need to be true，OK。誒，做咩啊？佢 kiss 做咩啊？佢咪俾啲咩襲擊啊 ？No！ 咁下一張 kiss 有冇死咧？今日呀，終於爆機啦！咁啊爆機啊，咩事？佢叫我有啲奇怪，有結果有啲驚訝令我。咁 kiss 就俾咩襲擊咧？真心佢咁樣嗌法，佢仲唔係俾人襲擊？嗱，我有兩個諗法嘅，一係咧，其實因為根本我就唔知 Oli 嗰個人係邊個，即係打電話俾我嗰個啦。其實我覺得佢咧，點解咁多啲咧，即係好似命令我做嘢咁啦，好似命令我做嘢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佢咧，其實有時幾好人嘅，佢真係俾嘢我哋嘅。但係我總係覺得咧，佢 Oli 其實呢個人一定唔係一定嘅，都有機會係好人，有機會係壞人。咁 Kiss 我覺得佢最大嫌疑都係 Poppy 啫，咁佢點解要襲擊佢咧？唔知係咪做陪葬品啊？做佢嗰啲實驗，做佢啲乜鬼嘢，可以咩叫乜鬼身體，做佢嘅其中一個身體。咁今次 Poppy 就第三章過一段落啦，咁就打完啦，終於爆咗機啦。咁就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唔係下次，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即係下條片真係星期日啦，星期日再見。如果中意個片嘅話，就 like 訂閱同埋分享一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